睇埋天氣方面，預測係大致天晴，天氣乾燥，朝頭早相當清涼。市區最低氣温大約係13度，新界再低兩三度，最高氣温大約係17度，吹和緩至清勁偏東風，初時離岸間中吹強風。展望星期二朝頭早仍然相當清涼，隨後幾日氣温逐漸回升。跟住睇下世界主要城市嘅天氣概況。